歡迎大家嚟到咧新一輯嘅0101啊！點解叫0101咧？冇辦法，因為咧我哋要就翻啲國語嘅普通話嘅觀眾，普通話就係0202，所以就係0202啦。好，咁啊第一集咧應該0101啊，係啦。咁啊，頭先介紹下身邊呢個癲嘅人先，咁啊叫 Annie。係啦，咁咧點解呢度係邊度先？首先介紹俾大家聽。如果我做後樓梯咧，呢度咧就係華富村啦。點解又嚟華富村咧？冇辦法，因為近。第一集我哋首先都會嚟到華富村，因為嚟緊呢一輯咧，咁我哋成班嘅工作人員咧就會走勻全港，就揾翻一啲係啦18區，揾翻一啲好經典嘅鬧鬼地方啦，或者新嘅鬧鬼地方咁樣。咁你睇下而家嘅狀況係乜嘢？係啦，就算拆咗又好，唔拆又好，我哋都會去一去影一影，俾大家睇下有啲咩狀況嚟㗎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度係邊度咧？Annie，呢個係華富村落樓，咁就個地嚟學校嘅，以前晨曦學校嗰個學校。冇錯啦。點解我哋又嚟呢度拍咧？點解要？想俾大家再睇多次，係啦，因為今次我哋兩個人嚟拍咧係全新嘅，係啦，咁諗住少啲人嚟拍咧就會比較效果可能會好啲。冇錯。咁啊簡單講啦，呢度咧就係以前間學校啦，咁但係已經荒廢咗差唔多20年啦。廿幾年。廿幾年啦。咁上次我哋嚟嘅時候好似好勁下喎。係啊，上次真係都幾犀利，係啊，就有某啲記者就見到好多人睇喺呢間學校嘅時候衝出嚟，就叫我哋走，走啊，有幾隻啊咁樣。咁其實我就睇唔到嘅當時，因為我做緊其他嘢，係啦，咁我都照咁走啦，因為冇辦法，咁個個係咁走，我哋企咗喺度繼續拍。係。你覺得我哋今次嚟到再嚟呢一度個感覺如何啊？對比上次嚟計咧，我就覺得就好咗啲。好咗啲。係啦。會唔會我哋嚟得多咗？都唔即係已經係習慣咗，其實係有少少係。同埋我哋又去過第二啲地方，第二啲地方係比較偏啊、陰啲嘅地方大好多啊。反而呢度嚟講其實係冇錯啦。咁但係咧，今集咧，我哋雖然嚟到呢度之餘咧，咁大家一陣睇到啲 VCR 咧，都會我哋擺咗部 cam 喺個鐵絲網個學校位置，咁咧就走去錄，睇下大家見到啲特別嘅景象喎。咁今日咧嚟到呢度學校之餘咧，咁我哋亦都會去翻隔離呢個空置咗嘅單位。咁再去多次，睇下見唔見翻入邊有個老人家，同埋一個後生仔。冇錯啦，一陣都會喺嗰邊咧，大家做一做個簡介嘅，等啲台灣啊、冇錯。日本啊、日本啲時候自己就識嘅，睇片啫。冇錯。係啦。最緊要係影到嘢，佢哋識睇嘅。今次其實如果為台灣啊、日本聽眾咧係第一次拍到喺呢度拍到。好，咁一陣咧就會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晚拍嘅影像啦。好，一陣見。
冇啊而家。而且状况持续了快1分钟啊，都没停顿，要停下来过。对，从开机到现在录影到现在快1分钟了。对啊，都是这样的状况。即係話呢度。一下喎，歡迎喎。好，問多次啊，問多次啊。我而家再問多次啊。我想問下呢度嘅靈體歡唔歡迎我哋繼續問你問題咧？歡迎嘅就一下，
唔歡迎嘅就兩下，唔歡迎。我哋有冇需要？我想問下呢度嘅講咗俾你聽。我想問多條問題。一下啫，可以問多條問題得唔得？得嘅就一下。我淨係想問，究竟220個單位有冇靈體喺度咧？有一下，冇兩下。問下佢。我想問下，問埋一條，仲最後一條有一條，唔好意思，停先，唔該你。得，好快 OK，再條。我問埋啦，我想問你本身係喺呢間學校嘅靈體？OK，唔該晒你，我哋走啦，拜拜。大家晒啊！大家晒。好啦，下一個地方我哋會去咯喎。係，呢度係邊度咧？我220，冇錯。我哋講話先，2年嘅單位啊，點解呢個單位我要排？好奇怪，呢度一欄係得呢個單位，另外嗰邊嗰欄咧就好多單位。但呢度咧，前面而家影唔到啊，前面嗰一橛咧，以前都係單位嚟嘅，就房主拆晒啦。但唔知點解呢個單位就冇拆。係。咁啊，好似曾經咧都有啲節目咧都查詢過房主，咁佢哋啲答覆咧淨係話，因為呢個單位好舊，就不受歡迎。但係房主答得好勇敢咯，我覺得係，因為佢一定咁樣答點解咧？如果唔會話俾你喂係真係有嘢啊，拆唔到啊，冇可能噶嘛。咁你嚇親其他人㗎嘛，所以佢就話有㗎，有人未睇過呢個單位㗎，但係個個都唔中意。但係我搬入嚟呢度住嘅時候咧，
佢會翻新晒㗎，所有窗啊、鐵閘啊、油好晒入邊啊，同你批檔好晒，先至俾你入去住嘅。喺呢一間似乎係好似 Annie 你以前住隔離嘅時候咧，都見過有個你喺邊頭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嗰次因為我女飲醉酒，咁就打俾我，有個 friend 打俾我就話：哎呀佢飲大咗，我哋而家喺樓上，咁我哋搭呢個嚟啦。咁我就行去呢度等，點解幾個自己都唔落嚟嘅咧？咁好奇怪，但我越企咧，個人越凍。我即刻翻屋企啦。點解咧？我翻去攞部貨，攞埋口煙出嚟食壯膽。跟住隔多陣間，佢哋就由前邊嗰度行緊過，行呢個位，去到嗰邊，我就聽到腳步聲。係啊，但係當時嘅環境咧，燈係唔咁光嘅，係陰暗好恐怖㗎，陰陰沉沉嘅。咁我就見到，真係我女同埋佢個 friend 啦，咁同佢傾偈，跟住傾咗一句兩句到啦，我又聽到腳步聲，跟住有個人你企咗我哋後邊，即係企咗佢兩個嘅後邊，我諗3-4尺到啦嗰個位後邊。跟住我就唔知佢，我以為我女個 friend 啊，同佢講啊，同佢傾一集都冇睬過我。跟住我翻到屋企，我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奇怪咧？佢面色係灰白，佢冇任何動作，佢冇意識，淨係咁樣。我同佢講唔該晒啊，拜拜，喂唔好意思啦咁樣。但佢一直都係，淨係望住我哋3個。係啊，咁到第2日，因為我女飲大咗，到第2日就叫我女。問我女，喂，你係咪2個朋友送你翻嚟？我都俾我女鬧，有啲傻㗎。我淨係得同一個朋友飲酒，點會2個人送我翻屋企咧？跟住我話你打俾個朋友先啦，你打俾個朋友，同佢講，佢話Auntie你唔好嚇我喎，得我一個。我話唔係喎，你入 lift 嘅時候 lift 有冇人啊？佢話冇喎，個大堂都得佢一個人啫喎，即係佢覺得我係嚇緊佢，但我真係睇到嗰個人。係啊，但係佢又冇惡意嘅。係啊。咁我一陣咧都會補翻啲鏡頭咧，就係啊 Annie 咧喺邊個位度見到嗰個靈體嘅。咁另外咧一陣咧我哋都會影翻啲相擺翻喺個節目度。咁我哋上次嚟呢個單位嘅時候咧，路旁邊嗰個位置，咁我哋見到有個類似男人嘅物體，係控咗喺個玻璃度。係，因為唔係一個半個見到，係好多人都見到。即係影相係有個人個男人嘅人頭黐落個玻璃嗰度，好得意啊！張相。究竟呢個單位有冇真係有事發生過咧？定係一啲空置咗咁耐，有啲外來嘅入侵者入咗入去咧？又或者係真呢個單位係唔可以拆？一陣俾大家睇下，會有啲嘢大家會見到啦。好，一陣見。
粒嗰度都係有支鐵嘅。係。嗰啲係鐵絲。呢個就係啱啱個。哇！你講完呢個嘢，即刻。最啱有個音㗎，因為佢間房轉換晒啲燈，以前好黃，細啲啲嘅。係啊，黃㗎，係啊，好暗㗎，呢個位好陰㗎。但係咧，我冇管動㗎。我而家就想嗰時咧，我哋上去擺景嘅時候咧，已經覺得好奇怪。係，個 Andy 好似 Andy 話齋，因為以前呢間房其實而家呢係間房嚟嘅，以前係間房嚟嘅。係。咁你都見到有啲水箱係啊，但係點解呢間房可以分到嗰間仲靠得多啲位？即係意思話，本來呢個係間房，電錶房或者電錶房入嘅房呢個係。咁佢都可以分到㗎嘛？佢哋都唔係咁呢度除咗呢個窗，仲有冇其他入口啊？冇，好似冇鎖。哎，这种情况我还蛮少看到。哎，录下来这情况我不常看到。哦，真的吗？它还会这样在中间动了几下。它动也不動，動也不動。而家好過癮啊！而家咧部機咧不停咁彈下。但係呢個模式係測試緊。呢個模式咧有情況咧就係經常有好少機會會冇事。这个真的不常看到，我很少看到我那台机会这样跳。開始進入呢間大家期待嘅
用呢個位。而家試下轉翻高先。我哋會補拍少少咧入面嘅硬照俾大家睇。想問而家有冇靈體？如果有靈體，請你跳一下；如果呢度有好多靈體，請你跳兩下。暫時未喐，係有靈體㗎。跳咗啦。跳一下，佢跳一下話咗俾你聽，呢度係有靈體嘅。好，我而家問啦，我而家想問你，唔該你停一停先。我想問你，你係男靈體就跳一下，你係女靈體就跳兩下。男靈體嚟嘅。好啦，大家又翻嚟呢個我哋冇錯啦。咁啊呢個咧應該大家都唔知係咩住，如果唔係住呢區嘅話咧，真係唔知係咩。咁我今日見到呢個咧就叫做香江大舞台，以前咧就應該係華國戲院。點解我哋又會嚟呢度咧？因為喺上一次我哋嚟呢度執門面賽時，睇到啲奇怪嘅相，所以今次咧，咁我同阿 B 再嚟阿 Kevin 再嚟到呢度再睇下影下相。係啦。究竟其實咧，我揾個少少資料俾我咁咧，佢大概05至08度啦，呢2年度咧，咁啊做咗人妖 show 喎。係。人妖 show 聽個名都夠熱鬧啦。同埋咧，好奇怪，我揾個少少舊報紙，曾經咧有大陸人喺呢度睇緊人妖 show 嘅時候咧。跟住咧，我亦都嘗試去揾翻呢座戲院嘅負責人啦，華埠嗰邊嘅負責人，佢哋話其實報道嘅只係得一個。其實唔止嘅。喺佢口中同我講，2年幾裏邊都試過話5、6單㗎啦。係啊。咁究竟我哋嗰日喺側門景嗰啲樣，究竟係呢度嘅靈體啊，定係遊客嘅靈體咧？唔知係啦，咁啊就算因為每個人睇相睇到嘅相都係唔同嘅嘢，係啊，
咁其實就幾得意嘅，啲相影咗出嚟，即係你睇落會覺得啊，好怪嘅，你唔會覺得係一個人睇嘅。因為你俾嗰張相我睇嘅時候咧，似外星人，似我都覺得似，因為佢側門咧，即係譬如我哋以前睇完戲咧要開門出嚟動，其實嗰條罅就好幼嘅。係啊。但當我哋影嗰張相嘅時候咧，佢好似影完之後咧，佢即係佢嗰條罅好似特登係擘大啲，闊咗，咁佢入邊透光出嚟俾我哋影到佢嘅。係啊，好得意嗰張相就係啊。同埋咧好奇怪，我哋上次嚟嘅時候咧都好光㗎入邊。係，而家入邊都有燈，而家入邊都有燈。負責人同我哋講，入邊係冇水冇電。係啊，斷水斷電㗎入邊，cut 曬㗎嘛。又冇實 Q。係，究竟嗰晚我哋見到嘅究竟係乜嘢咧？唔知，真係唔知。真係唔知啊！係。頭先咧我就講過有一張相我哋影到好似外星人。係啦。咁有一張，另外仲有一張嘅。係。嗰個好灰白嘅面孔女人咁樣。係啊，女人咁樣就望出嚟我哋嗰邊影相嗰邊。係。係啦。咁到時如果擺咗上嚟，大家再睇下，係啊，或者俾啲意見我哋咁樣。咁但係咧，華茂嗰邊咧都同我講一啲嘢。佢話其實呢個人妖 show 做嘅期間咧，始終佢哋都係泰國人妖啦。係咯。咁嗰個劇團咧，亦都擺咗好多一啲泰國嘅神佛像啊、神壇啊、齊果啊，係冇觀眾。就呢，其實呢樣嘢好奇怪。你每一個團，你而家喺香港表演，但係你去第二度表演，你應該所有嘅揾食工具搬攞走嘅。佢連啲衫啊，啲制服全部啲戲服都冇冇喺度，全部喺晒度。係突然間一走就全部走晒，乜嘢都冇。有佛像，有神像，個佛像好貴啊，因為過百萬。但係擺咗度10年，又冇人供奉，會唔會入邊已經唔係神嘅佛咧？呢樣真係唔清楚啦。咁佢始終話係啊。咁同埋有一次咧，咁我哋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有一個好特別嘅經歷。我哋大家都聽到一啲好嘈嘅聲。啊，嗰次我即係如果啦，對我嚟講，我就聽到有女人喺度表演嘅聲，亦都有女人喊嘅聲，咁亦都有聽到人哋揸住支咪喺度講緊嘢嘅聲。似唔似真係喺度做 show 咁咧？似，我覺得似，係啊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人妖 show 啦，亦都有冇睇過以前嗰啲戲，譬如嗰啲和方嘅戲啊，都係有個主持講一輪嘢就唱歌啊、跳舞啊咁樣啊，冇錯。似嗰啲人似，我覺得係似嘅。但係當兩個女人喊聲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我突然間諗到啊，如果我哋聽到啲咁嘅聲，其實嗰個團已經完全定係入邊好多靈體扮緊佢哋做嘅嘢。其實講真一句，如果睇電影都要，你不見天日，係啊，同埋如果你光瞓咗咁耐，其實有其他嘅工作唔出嚟，係啊。咁可能你之前都寄居咗喺度，咁人哋都相信佢哋睇咗，咁你啲戲就學攞走，咁佢覺得啊，佢哋唔表演啦，咁唔俾佢哋啦，所以嗰晚我哋會聽到咁多嘅聲，嗰晚係3點嘅3、4點半夜3、4點嘅又係，唔係晏晝係夜晚3、4點。好啦，講到而家，大家聽眾觀眾係咪好想入邊究竟咩樣咧？好不幸。我哋到而家都入都冇得入，不過我哋已經努力緊，喺一啲特別嘅途徑申請睇可唔可以入去拍嘅。如果入邊拍到嘢嘅話咧，就入。冇錯，就算影唔到其他嘢，都可以俾觀眾望喺入邊個環境。係啊，咁大家拭目以待啦。咁雖然之後嘅事未必係喺香港區，但係總之我哋一拍到嘢嘅時候咧，亦都會加插喺其中一集度。冇錯，大家密切留意。好，
好。